人哋咯，人哋邊個人哋啊？你朋友咯。邊個朋友啊？呢個唔係我朋友啊，呢個。食飯啊！我個女啊，呢個。食飯啊！好熱啊！好熱哦，Pong. Con hai kepingin tak siang. 講多次，食飯啊！呢個係我嘅門口，同埋嚟一直呢個係我嘅門口。竟和如此輕易地離開你們找到的警察，哎呀，幸好沒有進都唔係真啫。此人以後呢個係有個窿。好。除了這些別有用的之外，沒找到與活躍靈脈事情有關的。難不成是外族所為？門口俾你，門口。跟住呢個。蠟筆相識，門口。修煉吧。咩嚟㗎？係咪衫嚟㗎？嗯？太大隻啦你！邊個啊？呢個係後褲，跟住擺喺門口啦。有一個咧係衫嚟嘅，我係啊，咁快要查先啦，我呢個開門啦。跟住有一個衫咧喺肩度掛住。只需戴在手腕上，食飯唔好玩。準確測量血糖、血壓、心率等。這對全球數百萬糖尿病和高血壓患者來說是福音。還有美國國家科學院。媽媽，爸爸有媽望住我啊！我望你有冇食飯㗎？有啊，我食緊啊！啊？食緊啊！啊？你咁用ora diemut tok. 俾翻我啦！食飯嗰陣時冇玩，食完之後可以玩。所以你有個怪食啊？哎呀，係啊呢個。嗯。幫咩啊你？我話俾個呢個俾婷婷食啊！你識唔識食㗎呢個？食要肉嘅喎，家姐食啊咁。我唔識食啊！講多次。真唔識食。用牙齒咬呢啲肉咪得咯，快啲食！爸爸咧，你都係，快啲食！tambah anak papakmu. 當年何玉泰的 Aku dari Hong Kong. 繼承練魂宗的姐姐， Ayam. 你真係要殺晒啦！ Aduh, masa gue oke. Ini apa? 無聲息的